今日好開心，麗人會咧邀請咗復興教會劉沙倫牧師嚟到當中同大家見面喎。Sharon 你好，你好啊，大家好啊！你今年結咗婚幾多年啊？哇，眨下眼咧31年啦。同埋咧，你已經做咗婆婆一段時間啦喎，係咪啊？係啊，好感恩。我個女咧就喺2020年結婚啦，咁咧而家都已經有2個小朋友，同埋第3個就嚟出世啦。大嗰個係好感恩，大嗰個孫仔就4歲啦，第2嗰個孫女就2歲半，咁啊第3個就嚟出世啦，所以我好開心。哇！我相信咧，我見過你女女啦嘛，我相信你哋出街咧仲係好似2姊妹咁。一啲都唔似媽咪，感恩。我又知道咧，你最近好似都榮升做奶奶喎，係咪啊？係啊，好感恩啊！即係咧我個仔啦，就係即係其實我一對仔女啦，家姐同細路啦。咁我個仔咧就都喺舊年8月嘅時候就結婚啦。係咁咧就娶咗我哋教會嘅一個姊妹啦。咁佢哋係恭喜好感恩，佢哋由小朋友細個，即係其實基本上 BB 就識㗎啦。咁所以即係睇到神嘅祝福，神嘅恩典，好感恩。咁同埋因為我個仔咧，其實佢本身咧都有一個叫做1型糖尿病呢個疾病，所以咧能夠睇到佢一路神保守佢成長，去到今時今日能夠結婚，真係一個好大嘅恩典。係喎，1型糖尿同2型糖尿有咩分別咧？第一，第二咧，你仔仔係幾時發病，即係知道一出世已經係啊，還是幾時知道有1型糖尿咧？係咁，其實我仔仔就係13歲嗰年發病嘅，係啦。咁1型糖尿病同2型糖尿病嘅分別咧，就係其實2型糖尿病就通常係可能年紀大啲啊，或者即係同嗰個生活習慣有關啦。係，但係1型糖尿病咧，其實多數都係小朋友或者係青少年嘅時候會病發嘅。係，咁佢係一個免疫系統病。咁啊。原因咧，醫生係解釋唔到嘅。咁但係少好多人有嘅1型糖尿病，基本上係10萬個先有1個嘅。哇！係啦，咁咧而呢一個嘅疾病咧，就係佢會免疫系統就係唔知道咩原因，就開始攻擊自己嘅身體嘅胰臟啦，令到佢冇辦法產生胰島素。哇！咁咧，所以咧，其實1型糖尿病咧，如果冇胰島素咧，係會冇命嘅。係啦，即係1個月內咧就會唔得㗎啦，個生命係啦。咁當我仔其實佢病發嘅時候咧，都係我哋都係當時真係好驚嘅。其實咧，佢嗰陣時係開始咧就有2個禮拜，就我哋開頭以為佢普通感冒啦，即係冇胃口啊，個人好攰啊，覺得即係唔舒服啊，咁啊都係一路帶去睇醫生，都係當普通感冒去醫。咁但係咧2個禮拜裏邊咧，佢其實就瘦咗20磅。哇！係啊，咁係啊，13歲嘅佢嗰陣時都唔係好高，而家佢好感恩咧有6尺高，但係當年嘅佢都係同我即係差唔多高，咁咧就同埋佢本身都瘦嘅，咁啊真係得翻棚骨啦。咁我記得有一晚我翻到屋企咧，我裏邊好唔平安，我覺得咦佢應該唔係普通病，因為佢都同我講，佢話媽咪我淨係覺得好攰。咁咧所以其實嗰晚都夜啦，都10點幾啦。咁我咧就淨係咧就打電話俾我一個嘅醫生朋友，佢其實喺瑪嘉烈醫院咧就即係都係負責呢個兒科個部門啦。咁我就諗住咧就係揾佢去即係 check 下我仔究竟咩事。咁因為嗰時都好夜，所以我淨係約咗佢咧，就第2日就諗住朝早一早帶佢去睇，咁佢都係即係就咁就跟住話好啦，咁去收線。但係過咗5分鐘之後咧，佢就打翻俾我，咁佢都係基督徒嚟嘅，佢都信耶穌。佢話咧收咗線之後咧，佢覺得裏邊神同佢講説話，話我個仔有生命危險。咁跟住咧佢就話唔好等啦，佢話你而家即刻送佢去醫院，我即刻同佢檢查。跟住咧一檢查就發現咧我個仔咧就係1型糖尿病引致嗰個咧叫做咧血栓酮中毒。咁咧就原來會令到啲器官衰竭。咁咧所以其實當時候咧佢已經係器官衰竭緊㗎啦。如果嗰晚咧佢就咁瞓覺咧，佢就會冇命㗎啦。咁所以好感恩神救翻我個仔條命啦。咁但係當時我哋都好驚啊，好震驚，究竟咩事？因為我哋屋企家族係冇人有糖尿病㗎，即係連2型都冇㗎。咁所以對呢個病完全唔認識啦。咁亦都1型糖尿病係咩嚟㗎咧？咁慢慢我哋先至發現原來呢一個嘅病就係簡單地講，佢身體冇辦
辦法再製造胰島素啦，咁所以就要靠打胰島素針去維持生命咯。咁佢每日咧都要打針，要打成4次嘅，係啦，咁即係起碼四次咁講，即係早午晚3餐啦。咁如果佢食宵夜啊，又要再打噶咯喎。咁同埋有一針就係夜晚黑打嘅。咁好困難嘅地方就係如果佢打太多，咁咧佢就會血糖低，咁又會有生命危險。咁打得唔夠咧，血糖又會高，跟住咧又會導致到咧就係呢個叫血栓酮中毒啦。咁所以其實係好唔容易去控制嘅病。係啊。咁或者我都好想你繼續講多啲俾觀眾佢哋聽啦。即係你仔仔13歲，其實啱啱踏入青年嘅時間，佢好多嘢可能都唔食得。咁佢點樣？好似話結婚今年26歲，係咪？係啊。喺呢13年裏邊，佢點樣去經歷，甚至佢對神係點樣睇咧？同埋因為你身為媽咪嘛，咁突然間知道仔仔發生咗呢件事，你個心情係點？同埋你點樣度過？有冇話埋怨過神或者懷疑過神等等嗰啲嘅情況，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係當然可以啦。其實過去呢13年真係經歷好多好多。首先就係即係開頭佢病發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好驚啊。咁其實呢一個嘅恐懼咧都持續咗一段時間嘅。係啦，因為呢一個嘅病咧，雖然後來佢都即係可以返屋企啦、出院啦，咁但係呢個病好似一個計時炸彈咁樣。咁咧就係即係醫生會話最擔心就係佢半夜血糖低，跟住就醒唔到噶啦。咁即係當有呢啲咁樣嘅信息喺我裏邊嘅時候咧，就真係好驚，就係咧甚至會瞓唔着覺，好多時咧半夜會睇下佢仲有冇呼吸啦，好擔心啦。咁有陣時咧佢即係病，因為其實呢個如果佢有感冒嘅時候咧，都會影響佢吸收胰島素嘅，咁一啲血糖都會高嘅。咁又係另一個擔心。係咯。咁所以其實都係會喺好多嘅擔心嘅裏邊。但係好感恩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個仔咧喺一開始病發嘅時候咧，佢已經有一份平安啦。而呢個平安係大過我都係一位牧師啦，我都信咗主好耐。但係老實講，面對艱難嘅時候，我都要重新去學識點樣去領受呢一份嘅平安。但我個仔反而調翻轉咧，就係佢鼓勵我，佢話媽咪唔好擔心，我知道咧神睇住我嘅生命。咁其實我個仔嘅名咧就係叫做劉振安。咁咧佢咧點解嗰陣時會改呢個名咧？就我陀住佢嗰陣咧，咁我就即係有一次喺度祈禱主啊，應該改咩名咧？因為我覺得改名好緊要嘅。咁咧跟住我就領受到有一句説話就係咧，呢個孩子喺震動裏邊會有平安。所以我就叫佢做劉振安啦，英文名都係叫做 Benjamin Peace，即係平安嗰個位啦。咁其實我就好中意平安呢一個字啦，但係就唔中意震動。但我個仔就兩樣都有。咁啊，但係好奇妙嘅，真係正如佢嘅名一樣，神真係賜俾佢出人意外嘅平安。甚至我記得第一次佢病發喺 ICU 嘅時候咧，佢真係咧嚟到鼓勵我，佢話媽咪，我感覺到有平安。咁其實老實講，有冇掙扎？有嘅。佢都有掙扎，我都有掙扎，即係正如懷疑神，跟住神點解會有呢件事發生喺我仔身上啦？同埋我哋都好努力祈禱噶嘛，相信醫治噶嘛。咁但係祈咗好多年都冇醫治，都經歷過好多呢啲咁樣嘅，好似信心起起跌跌啦。但係我覺得神俾我睇到嗰個神蹟唔係在於佢得醫治，雖然我哋都繼續禱告有一日即係神有神蹟發生，讓佢得醫治啦，完全醫治唔需要再打針啦，係咪？咁但係而家嘅神蹟係咩咧？就係我睇到我個仔咧，真係喺神嘅保守裏邊。係啊，雖然佢都經歷過唔止一次幾次，佢都有入 ICU， 甚至有一次就係佢喺美國讀緊大學嘅期間咧，佢就係昏迷咗，咁咧要送入 ICU。咁跟住佢醒咗之後打俾我話：媽咪，我而家喺 ICU， 不過你唔好驚，我而家冇事啦。但係我就好驚，因為佢一個人喺美國咁啊，好遠啊，即係嗰種嘅恐懼又臨到啦。咁但係咧，每一次當係懼怕嘅時候，都嚟到真係去禱告，跟住神都不斷俾我睇我嘅仔仔嘅生命喺佢手中。咁我見到奇妙嘅嘢係乜嘢咧？就係我仔仔佢一路其實成長嘅過程裏邊都有掙扎，都有懷疑，但係當佢自己去親近神嘅時候，佢都覺得
神係與佢同在，係佢覺得神愛佢，而且神嘅恩典夠佢用，會一路幫助佢，所以好感恩啦！我個仔仔即係除咗好順利大學畢業啦，咁而家有一份好好嘅工作啦，喺銀行嗰度做嘅，感恩主。咁另外就係見到佢能夠去有一個好好嘅太太啦，好愛主、好漂亮嘅女孩子同佢一齊啦，嚇呢個好感恩。亦都咧，其實佢同埋佢嘅太太咧，都係喺我哋嘅教會裏邊好服侍青年人嘅，因為其實我覺得我仔仔咧，佢除咗有平安咧，好有憐憫啊，因為佢經歷過好多嘢，所以佢對人嗰個憐憫係好大嘅。所以其實佢真係好多時候陪伴好多年青人啦，佢哋經歷唔同嘅事情，佢能夠明白。而我都感恩就係雖然有呢啲嘅患難，但係相反咧，我睇到神嘅祝福係乜嘢咧？就係我嘅仔咧，其實佢相對係好早熟啊，係成熟。因為好多時年青人都覺得唉，大把世界啦，鍾意放縱，但我個仔咧係好經歷過生死，佢都知道每一日嗰個生命都係真係要好謹慎地去生活，咁以至到我覺得佢係好珍惜每一天，以至到佢嘅生命咧真係活得係有意義咯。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呢個叫做係雖然好似係患難，但係裏邊真係有祝福咯。咁我呢個就係我覺得，如果我冇神，我真係唔知點面對作為一個母親，作為一個即係我個仔一個長期病患，如果冇神好難喜樂嘅。但係如果你而家睇我個仔，睇我哋嘅家庭咧，你睇唔出我哋係愁眉苦面嘅，因為真係有神嘅平安同埋喜樂同我哋一齊，所以好感恩。好啊，所以咧，你哋聽唔聽到咧？Sharon 有神喺佢側邊咁我好想Sharon 可唔可以鼓勵下我哋可能而家熒光幕一啲嘅觀眾，佢可能都面對緊屋企人咧即係有啲疾病，令到佢好擔心啦，可能好似信咗主一段時間，點解又冇聽祈禱啦？可能會有灰心啦，咁所以可唔可以請Sharon 鼓勵佢哋，亦都如果可以為佢哋祝福祈禱，咁啊更加好啦。好感恩。我都想特別同我哋當中嘅母親啦，或者甚至可能你係一個父親嚟到去鼓勵你。係啊，我哋嘅兒女嘅生命咧，其實喺神嘅手中。其實本來咧，我哋人真係好渺小㗎，但係聖經話俾我哋聽咧，我哋每一個人喺冇福嘅時候，神就認識我哋，就揀選我哋，而且神咧將永遠嘅生命俾我哋。係啊，所以咧，當我哋真係明白到特別作為母親啦，點樣嚟到去將我哋嘅兒女交託嘅時候咧，我哋嘅生命就會好唔同啊！如果唔係咧，我哋好想，當然每一個嘅父母都好想見到自己嘅孩子幸福啊、美滿啊、健康啊，但係都難免會有患難嘅，係咪？咁喺嗰啲嘅時間，我哋更加要相信，其實神真係帶領住佢哋嘅生命咯。咁其實作為父母，我哋最能夠俾到我哋兒女係乜嘢咧？我相信唔係淨係物質上嘅嘢，而係我哋為佢哋嘅禱告，同埋我哋將佢哋帶到去神嘅面前。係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我哋嘅生命真係能夠經歷到真正嘅豐盛啊！係啊，所以好想鼓勵，即係特別有啲可能你有長期病患嘅兒女，或者係情緒問題嘅，或者而家係好似喺悖逆當中嘅，但係我鼓勵呢啲嘅父母好好嘅為自己嘅兒女禱告啊！聖經裏邊充滿住例子，就係神係聽父母嘅禱告嘅，係啊，一個母親嘅禱告，一個爸爸嘅禱告，神係唔會拒絕嘅，係啊，因為咧神係愛我哋嘅兒女比我哋更多啊，係啊，我哋其實一生人要學習嘅，神都喺度繼續教緊我，就係交託，因為我哋嘅生命唔係我哋去掌管，我哋兒女嘅生命都唔係我哋去掌管，而係神去掌管。當我哋學識交託嘅時候咧，神就能夠真係嚟到掌管，亦都咧咁多年裏邊嘅經歷，我真係睇到神嘅恩典真係夠用，而且神嘅旨意永遠都係最好嘅，所以好想鼓勵大家真係能夠交託。咁喺呢個時間都好想嚟到真係為喺有經歷患難嘅父母嚟到去禱告嘅。係親愛主，我咧都嚟到真係將到。係啦，我哋當中可能有啲嘅觀眾係啊，而家呢一刻咧，佢哋嘅兒女都係經歷緊唔同嘅事情，讓佢哋好擔心。但係主真係求你對佢哋講説話，正如昔日咧，你真係嚟到去讓我經歷喺你裏邊嘅平安，亦都教導我點樣去信靠你一樣。求你呢一刻釋放你嘅平安喺佢哋心裏邊，俾佢哋知道咧，係啊，雖然呢個世界好多嘢發生嘅事情，我哋冇辦法掌控，但我哋知道你係掌管我哋生命嘅主。係啊，真係願意咧，我哋學會點樣嚟到交託。
樂，亦都主你話咧係啊，喺世上雖然有苦難，但係你話我哋可以放心，因為你留下平安俾我哋。係啊，你所賜嘅唔係世人能夠賜嘅，但係你嘅平安係一份出人意外嘅平安。所以主，我祝福咧係啊呢啲嘅父母親喺呢一刻能夠經歷到你嘅平安，亦都能夠聽到咧你喺佢哋內心對佢哋講說話，叫佢哋嚟到去相信你，因為知道你係愛我哋，亦都愛我哋嘅家庭，亦都你願意我哋一個嘅家庭咧都係歸順你嘅。所以主，我哋即係將每一個嘅父母交託俾你，願意你喺當中親自嘅對佢哋講說話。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嘅名，阿門，阿門。可能咧喺熒光幕裏邊有啲嘅觀眾仲未開口接受耶穌。頭先 Sharon 佢可以為佢仔仔祈禱，又可以為我哋祝福祈禱。所以我好想邀請你哋今日都同我哋進入呢一個嘅大家庭裏邊所以我好想邀請你開口接受耶穌，然後咧你之後就可以咧為你嘅屋企人去祝福祈禱啦。好嗎？如果你願意咧，我講一句請你都講一句，好冇啊？親愛嘅天父，我相信主耶穌基督係你差派來嘅獨生愛子，為我嘅罪死在十字架上，第3日復活了。我承認我過去做過得罪人同埋得罪咗你嘅事，請你赦免我嘅罪。謝謝你寬恕咗我，主耶穌，我願意打開我嘅心門，誠心邀請你進入我嘅心裏，做我個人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求你管理我嘅一生，帶領我走前面嘅路。感謝主耶穌拯救咗我，揀選咗我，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阿門。好，祝福你哋。如果你願意亦都好想繼續認識多啲耶穌，我鼓勵你去你屋企附近嘅教會，甚至留言俾我哋都可以幫到你㗎。好，祝福你，拜拜，拜拜。